世界在变，地球在转，时代在变，眼泪在干。好多有惡事唔到你控制，好多嘅際遇唔到你控制，好多嘅是非唔到你控制。國家大事唔到你話事，世事係咪話你想點就點？人生就預做玩開口牌，出生就知要面對死亡，死前就選擇一條點樣嘅路。人人都想到變康莊大道理，以為你有得選擇，其實一切上天已經幫你都好選擇。點樣生存，點樣生活，點樣想改變自己，點樣想改變自己，實在係一出生就決定咗你嘅一生，為呢樣變咗你嘅人生，喜怒哀樂，甜酸苦辣，高山低谷，跌跌碰碰，人人事事前後左右，穿穿插插，日日夜夜好生存，好好享受神已給你安排的每一步，因為你每一步如蟲出句子咁串成你嘅人生，最後先知道